跟住而家就做咗一間香港嘅上市公司嘅非執董啦，非執董係啦，即係一啲叫 non-executive director、independent 嘅，即係獨董嘅。咁簡單啲就係 INED 啦。咁有啲朋友都會知呢個角色做啲乜嘢啦。咁啊，所以就慢慢由即係完全係社工轉咗去做 commercial 啦。呢個轉型最大嘅唔同、最大嘅 challenge 係乜嘢？你覺得係？我諗第一就係 mindset 啦。咁首先個思維裏邊就好唔同啦，因為你做charity 啊、做 NGO 同埋做 commercial 公司嗰個 mindset 同埋營運好唔同啦。咁第二啲 skill set 好唔同嘅，即係例如你做一個社工，如果你做嗰份係好 micro 嘅，處理一啲client 嘅一啲需求，可能你要識得好多轉介嘅技術啦，一啲做 counseling 嘅技術啦 ，OK。但係咧 commercial 世界裏邊咧都要睇你咩 role 嘅。如果你做 marketing 嘅話，你咪好識得好似自媒體啊，我哋要拍片咁樣啦。如果我哋係要做一啲處理數字上嘅嘢，咁你起碼都要睇 balance sheet 啊，你起碼要睇 income statement 啊，識得一啲基本嘅啲會計啊、審計嘅係喎，需要啲技術啦，呢啲嘅 skill set 啊，呢啲啦。咁同埋如果你做 commercial 裏邊，你做一個商業決策，你都 base on 一啲數據去做分析，而唔係好似個老闆自己，我覺得咁就係咁啊嘛。咁你都需要做一啲 business intelligence 嘅決策，呢啲 BI 嘅嘢啦。再加埋呢幾年 AI 又興啦，所以其實 all round 嘅技巧 tech 呢啲都需要識嘅。咁但係 commercial 世界同 NGO 或者做社工嘅世界就係一個係比較重 charity 啦，一個比較人本嘅角度啦，去幫人同埋轉介佢相關嘅機構，而從而得到一啲適當嘅幫助同埋一啲介入呢啲 intervention。你幫過啲咩公司啊？你指係 NGO？喺啲 commercial 係啊。我都有一啲客戶都係一啲上市公司啦，都幫啲上市公司處理過佢 IR 嘅工作，同埋佢自己 ESG 嘅啲 reporting 啦。due diligence 呢排都做咗2單啦，就係幫2個客戶去做一啲收購前期嘅 due diligence， 即係一個叫審核同埋盡職審查嘅工作，從而令到佢喺收購嘅過程裏邊咧，對於被收購方嘅資料更加掌握，從而就唔會去買錯啦，或者買貴啦，亦都唔會輸錢啦。簡單啲去理解，即係好似你買咗一個物業咁樣，你都會請一個嘅物業嘅一個嗰啲叫咩咧？補翻呢句。好似你買咗個物業咁樣啦，你都會請一個咧叫做好似詹 Sir 咁樣嘅角色嘅驗樓師啦，去驗翻等樓有冇問題，你先決定買唔買呢一個物業。明白。咁我就係做呢個角色啦，就係提供一啲意見啦，俾收購方啦，從而令到佢買嘅時候可以知道自己嘅風險位喺邊度啦。被收購方亦都要審查清楚，佢有冇啲嘢隱瞞啊？會唔會 liability 太多啊？會唔會佢 business 嘅 operation 上面有做得好或者唔好嘅地方啊？咁令到雙方咧呢個收購都可以好順利咁樣發生嘅。